你唔好見啦！好，等我嚟。好，我哋精神支持你。我雖然唔夠精神，但我一樣支持你㗎。你冇事嘛？冇事，鑽石咧，吞咗落個肚度咯。你同佢哋走先啦。好啊。謝官菜，同我哋走先啦。哦，走啦。快啲啦，快啲啦！甩爛啊，甩爛啊！你哋唔准走！你話事咩？算你好彩，你啲救兵嚟啦！搞掂呢條友，拍佢哋翻去，搞掂埋嗰兩個。發生咩事呀？因為啊，唉，唔係問你。探長，唉，你點知我係探長？啊，叻仔叻仔！誒，講啦講啦講啦！有班人偷晒我啲嘢，佢哋仲打傷晒我啲人啊！死肥仔，你好好打咩？OK，咩事？我不能帶晒佢哋翻去。打晒佢哋翻去。啊，你呀，跟我哋翻差館認人啦。認人？係啊，我今日中咗4萬個，都係偷嘢噶喎。係啦，翻去差館認人啦嚇。我哋入去。啊！死肥仔，你未走得住話，我哋仲有啲事未做啊！你準備點樣濫用私刑啊，光頭佬？誒，唔會唔會，如果我要濫用私刑啊，我就帶你返雜太房啦。你會同我公平決鬥咩？啊，公平到令我 L 不嬲感到自豪啊！嚟，坐低坐低坐低。我哋玩俄羅斯輪盤，
有愛就冇你，冇你就有愛。俄羅斯輪盤？喂，好易搞出人命嘅啫喎，打拳頭交好到啩？你亂啦咩？如果係義氣之爭、錢銀較割、人格受辱、爭排位、爭廁所、爭凳仔坐都可以用拳頭解決，而家係爭老婆噃，所以必然係生死鬥。邊個縮沙嘅就退位讓賢啦。其實我同蚊，唔使講咁多，你夠膽就拎起支槍，冇膽嘅就有咁遠時走咁遠。以後唔好纏住蚊豬，因為你冇資格講愛佢，你唔敢為佢冒險。點啊？邊個飽？我真係好彩，連開5槍都冇事喎。輪到你啊！而家輪到你證明啊！你點為蚊子，點為個冒險啊！死肥呆！世界上有2種人係最蠢嘅話，第一種咧係為咗賺人哋個老婆而死，第二種咧係為咗賺自己個老婆而死。你咧就係屬於第一種啦，我就絕對唔係第二種話。老婆冇咗咪娶過個咯，命都係得一條嘅啫嘛。而家唔係有命冇命嘅問題啊，係人格嘅問題啊！人格喎，我老早就鎖咗喺保險箱啦。所有嘅大人物講嘢啊，都係唔算數噶啦。就算我係反鄉覆舌、貪親忘舊、拋妻棄子，咁又點喎？咁又點喎？如果俾蚊子聽到你咁講，會點啊嗱？哦，佢傷心咯，難過啦嘛，以為自己嫁錯人咯。你打算繼續咁呃落去啊？點啊？洗手陣啊？洗面紅啊？唉，我都救你唔到啦，光頭佬。所以做人一定要面對現實咯。現實係好殘酷噶話。拋妻棄子啦！老婆，呀！